早晨，大家好。3月28號星期六嘅早上，又係時間翻嚟到梵高金融嘅週末分享。好啦，節目開始之前，麻煩大家 like、subscribe、share 呢個 channel。OK， 如果幫到手嘅，麻煩將呢條 link send 出去俾朋友。另外，我喺 Patreon 有條channel 啦，就叫 VGFA。咁如果大家想每日收到市場資訊，開市前收到點樣做，有 YouTube 有文字版，咁大家可以上去 Patreon 嗰度訂嘅。OK。嗱，咁另外今日有兩件事，嗱，咁我要同大家講一講嘅，咁啊唔講事之前啦嚇。第一，咁我咧就寫咗一個，唔係我寫咗，我叫人寫咗一個股票嘅個人 blog 網站嚟嘅。咁就我會喺上邊不定期更新啦，我自己對某啲睇法，即係對一啲股票嘅睇法啦嚇。主要都係寫股票嘅，咁但係亦都有啲個人分享啦，可能係去旅行相我會擺下落去啊，食到啲咩好嘢會擺下落去啊，咁都會有嘅。幾多生活 blog 嚟嘅啫，咁但係8-9成都係寫股票啦嚇。咁某啲股票我某啲睇法，咁我會照樣擺落去。咁我覺得大家都可以上去睇下，免費嘅 ，OK， 免費嘅嚇，呢個緊要免費嘅。咁因為我覺得就如果你香港寫股票咧，個要求係高嘅。即係你公眾地寫股票係高，即係一係你市場人士，你揸1號牌、4號牌。如果你冇牌，你咪照寫咯。不過你唔可以收錢，你收錢寫咧就麻煩啦。咁其實我都衡量過好多嘢嘅。咁如果你話又要做，但係又唔能夠全力做，咁不如就唔好收錢啦。咁所以我就自己揾人寫咗個網站。咁寫好噶啦，其實寫好噶啦。咁我會擺喺 Patreon 俾會員同埋 VGFA 嘅網友睇咗先啦嚇。其實唔使 download 唔使成嘅，你 bookmark 咗咁你自己上去睇，不定期嘅。咁你唔好你又唔好問我點解上個禮拜有 post， 今個禮拜冇 post 啊？我都唔知嘅，因為又睇市場啦，你睇我忙唔忙啦，好多嘢嚇。咁大家呢個要見諒啦。咁啊，你哋可以上去睇 ，OK？ 咁啊。我睇下點咧，因為4月係攬咗個假期嘅，咁我可能喺假期中啦或者假期後啦，我再係將條 link 係放翻喺 YouTube 個資訊欄嗰度啦。我睇下遲少少先啦。OK， 咁大家有心理準備，好嘛？嗱，咁第二樣嘢進入翻今個禮拜講翻個市啦。嗱，今個禮拜咧真係好犀利喎，波動得都好犀利喎。嗱，上個星期五。咁啊，夜期跌啦嚇，大跌啦，咁啊外圍又唔係咁好啦嚇，咁卒之咧個市咧就砰一聲呢度就打穿埋24,000零啦嚇，大跌嘅。嗱，當嗰日咧星期一嗰日咧曾經跌過1000點嘅現貨計 ，OK。咁我都喺 Patreon 都講啦，其實講好多次噶啦，就通常港股咧佢跌到1000點，跌多過1000點咧，第二日9成都彈嘅。嗱，你記住係9成啊，唔係全部啊。曾經係亦都有例外嘅。咁但係你話9成都彈，係咪買得過咧？咁我叫大家係揸啦，或者係買貨啦。咁我講翻我自己睇法啦。咁我都唔使啦，夜期都已經嘣一聲，阿 Trump 就話出下口術啦，又話有和談啊成，咁你美股抽1000啦，夜期都升過800幾嘅，都好癲嘅真係，即係咧嗰日你企錯邊咧都幾係嘅，真係都幾犀利。咁啊砰一聲上去啦，嗱去到禮拜3咧就補晒個裂口啦，咁啊連續彈咗2日啦，咁禮拜4佢又跌翻喎嚇，咁啊嗱而家其實個市我自己睇下。如果我睇幅圖個日線圖咧，佢就好明顯出咗一個都幾明顯嘅下降軌啦，一個下降通道就由係1月尾啦，28,056啦，一路延伸落嚟。咁咧呢一個下降軌啊，其實大約咧個 range 咧都係1400點度嘅啫，即係個高低位1400點度。咁佢沿住呢個下降軌咧就一路落，咁亦都有跌穿啦，咁但係亦都冇收穿嘅，收市又上翻去。咁而家暫時咧，我哋而家24,951咧
就叫做喺條下降軌嘅中間，咁暫時係難估嘅。不過我自己咁睇啦，如果個市日線佢出得條下降軌咧，就麻煩嘅。佢唔係話永遠跌嘅，當然唔會啦。咁但係如果個市佢係要回升翻上去咧，通常啲情況咧，佢都要啲時間，即係佢要克服到，即係你要止跌回升啊嘛，係嘛？咁你第一樣嘢你要止跌先啦，係嘛？你唔止跌你點回升啫，係嘛？咁所以佢下邊可能行個底咧，係我相信可能要三四個禮拜先得嘅，先可以升翻上去。咁你而家問我24,200係咪一個底咧？星期一嗰日我好 firm 答你，嗰個點都係一個短底或者區間底。你話係咪大底我就唔知啦，係咪大底要之後先知。但係你話嗰日咧係一個短底或者區間底，係可以做翻好嘅。OK， 咁但係你彈翻上去之後咧，個市除咗出現一個叫做日線下降軌之外啦，仲有啲咩特別咧？如果你留意深水清咧，喺呢一個叫做業績期啦，都幾巧合嘅。咁你咩巧合咧？騰訊、巴巴同埋隻美團3隻 ATM 股票咧，出業績前咧都有啲好似好消息咧，令到大升一棍嘅喎，係嘛？記唔記得啊？騰訊業績前又有龍蝦啦，搶高咗成30蚊啦。咁你巴巴又話 AI 會加價啦，嗰日又砰砰聲又衝咗上嚟啦。咁美團政府又出聲啦，外賣行業停止內卷，咁又炒一棍上嚟。好即係都幾巧合嘅。咁但係出嚟咧，一出嗰個業績咧，好多都見光死嘅喎。咁你即係話出業績前佢又咁啱有啲好消息炒咗上去，好啦，出業績見光死咧，又跌翻晒落嚟。咁點咧？咁會唔會係有啲春江鴨做嘢咧？又或者真係借啲消息散下貨先咧？咁你要睇下啦。咁所以你話係咪咁快可以買貨字咧？我覺得就唔係，即係個市。不過我自己睇下，好可能個市都應該係接近底，或者係叫做沽售嘅尾聲。不過呢樣嘢而家個市咧就冇得講嘅，因為點解？其實個市場你肯留意下都知啦。而家基本上係好受外圍情緒主導，即係外圍消息講啲乜嘢，市場就俾啲乜嘢情緒反應。即係挫上挫落600-700點，瞓醒又話唔見1000，諸如此類，即係成日都係有。同埋支竹身你見到每一支竹咧，即係最低消費都400幾點，即係波動好大嘅單日都。咁所以其實個市咁挫或者咁受消息影響咧，我相信暫時你話可以大手買貨咧，我覺得未得。即係你話你啲指數跌到落24,400、24,500，你買得住貨嘅，我覺得可以分住諗下。但係你話你直言嗰個一定係底咧，我都唔敢講。係因為你市場太情緒啊嘛，你情緒主動去咁波動嘅事，你唔知之後出個咩消息嘅喎，係嘛？咁你出個消息可能市場反應更加大嘅，咁你自己個反應更加大啦，到時真係你諗住係底原來唔係，仲有更加差嘅，咁樣點咧？咁所以第一，我哋唔好咁快判咗先，我哋睇下究竟佢會唔會發生一啲好啲嘅，或者更加差。如果發生啲更加差嘅消息，但係佢都冇破24,200，咁咪好事咯。我哋唔知，我哋要自己慢慢睇。第二樣嘢，你一定要俾時間佢，俾時間個市。你唔可以話喺單一個禮拜就判佢得定唔得。all in 咁，你冇得 all in。或者你深信可能後市會見29,000甚至30,000呢個係你深信嘅啫。唔知嘅，冇人知嘅。但係喺而家呢一刻，我覺得佢已經跌咗咁多咧，
你話佢係咪唔會再跌咧？我都唔敢講，我覺得佢再跌深啲都會。但係我相信而家你如果分住買啊，我覺得都應該係有捱冇輸嘅。咁但係當然啦，睇你買咩貨啦。你見呢一轉，其實我都話咯，個市其實舊年10月見咗頂㗎啦，係啊。不過當然啦，你今年1月整咗28000啊，咁啊好似漚咗我一巴咁。咁但係我睇翻所有股票，我10月見頂呢一個所謂嘅睇法咧，其實可能都冇乜錯啊。咁嗱，個市其實已經碌咗幾個月啦，甚至都半年啦，都半年可以咁樣去到3月啦。咁你話個市有冇轉機咧？咁未必冇噶。嗱，今次其實個市幾時開始比較差？大家記唔記得？就係特朗普宣布話唔嚟訪華之後嗰個禮拜咧，就迅速變弱啦。係啊，呢日啫嘛，即刻個市弱翻晒啦。佢話唔宣布話唔嚟嗰時，仲有26000啊！嘣一聲已經殺到24200啊！你話急唔急啊？咁所以嗱，我又覺得個市都出晒業績啦，睇晒成績表，啲消息亦都七七八八啦，咁你話美國會唔會打輸仗咧？我覺得一定唔會嘅，伊朗一定唔會嘅，現實地一定唔會。不過問題第一，打幾耐，仲要打幾耐？第二，你付出嘅代價有幾大？或者咁講啦，Trump 可以付出嘅代價有幾大？民主體制就係咁噶啦，佢要係有啲嘢要負責嘅 ，OK？ 咁你睇下佢肯俾到個代價有幾大咯，咁幾時完呢場仗咯，咁我覺得琴晚夜期跌咗落嚟咧，咁我喺聊天室度講啦，都預咗噶啦，因為下個禮拜一咧就結算啦，咁你結算都好大動作喎，啲倉都好癲啊，係咪都即係？真㗎，係咪啲倉都好癲㗎嚇？咁啊，真係如果禮拜一做嘢㗎啦，做世界㗎啦。咁亦都唔好諗住話禮拜一做完之後咧，禮拜二季結嚇，咁啊個市一定會差或者一定會好嚇，唔知嘅，可能好都唔出奇嘅喎，係嘛？嗱，因為你如果你單憑空襲咧，好多嘢都預計咗嘅，但係一打到地面戰咧，就好多嘢都計唔到數嘅，即係我唔係一定差，咁可能你唔知嘅48小時停咗個地面戰都得噶嘛，又或者唔係大家膠着狀態打1-2個禮拜咁你就死得啦，打多1-2個星期咁就死得啦嚇，咁你唔知啦咁，因為呢啲嘢冇數計嘅，咁所以我只係能夠同你講，你係能夠計到自己手頭上買貨嘅能力，你自己承受嘅風險，你分段。所以我同有啲網友講話，琴日你唔好鬼買啦，買乜鬼啊？你係入貨嘅，你都等下個星期啦，係咪？真㗎！如果你呢個禮拜有一個更差消息，咁我下禮拜買我都平啲啦，係咪？如果今個禮拜週末有個好消息，我追過200-300點，可能我都值喎，係咪先？咁我做咩要咁快去決定啫？係咪先？你又唔係真係平得好緊要，咁我不如睇多陣啦，係咪？咁但係我又覺得下個星期或者結算前後，你再諗下，咦？可能啲貨都值博嘅喎，咁我覺得你分段買都 OK 嘅。我暫時係咁睇嚇，我唔敢講話個市後市一定好定一定差，或者下個星期點樣？而家已經冇人知㗎啦嚇，你去到個市場已經去到咁波動或者咁情緒，就你估唔到啦，係咪啊？點估啊？不過我自己咁睇啦，2026。我都幾肯定一樣嘢，暫時睇肯定係全個叫做市場啊，無論係金融市場、商品市場，即係成個資本市場啦，都係洗牌嘅，即係都係洗牌格嚟嘅。咁所以嗱，你諗下呢個洗牌格會唔會我哋重整自己執下倉嘅機會咧？會唔會？美股喺打完仗呢個仗之後，有另外一個表現咧，都唔出奇嘅喎嚇。咁所以就唔好咁快判死字，密切留意啦嚇。我覺得下個星期初啦，我覺得可以吸少少貨。咁我自己都買緊嘅，我買咗2注
美股嘅港股少少啦咁美股都冇收穫過，都係捱緊嘅，即係個個都係捱緊。咁我又唔係高搶，咁但係落翻落嚟咁樣跌咗啦咁咪坐下先咯，坐下先啦，睇下佢嚟緊出咩消息先啦我都唔知道。咁暫時係咁樣先啦暫時係咁啦。咁你話結算我自己冇乜睇法嘅，咁同埋我而家都唔會講睇法㗎啦結算嗰啲就留翻喺文章再講啦，好冇 ？OK， 咁今個禮拜係咁多先，好冇？咁大家有咩嘅照樣留言啦下個禮拜再見大家，拜拜。